你好啊，Jackie 林小姐啊，而家嚟到加州花園，介紹你睇一個1372尺嘅大 A。咁佢花園咧個差唔多有1000尺嘅，971尺啦。而佢個 sidewalk 咧係特別闊嘅，有成12尺嘅。呢個 sidewalk 咧直情係入到車嘅12尺。咁如果你喺加州花園咧想揾一個1000尺嘅花園咧，其實都唔係太難嘅。但係咧你話要揾一個花園嘅 sidewalk 咧，其實係可以入到車嘅話，就寥寥可數噶啦。而家一齊嚟睇下呢個盤咧。呢個單位嘅車房咧係入契有2個嘅，呢度都泊到2-3部車噶。隔離呢個 sidewalk 咧有成12尺闊噶，都係入到車嘅。你望下可以泊到幾多部？入到屋內啦，就係客廳。加州花園嘅客飯廳係分開嘅。A 型咧就地下係客廳嘅，樓底有成15尺高噶。佢地下咧就冇洗手間嘅，呢個樓梯底嚟嘅，佢係做咗個士多房。大客廳非常之方正嘅，做埋個水晶吊燈，令到呢個客廳氣派好足嘅。由客廳可以通往花園嘅，呢個花園就面積係971尺嘅。佢個花園擺設啊，你睇得出個業主係好悠閒嘅。由呢度又可以出返去前邊泊車位置。地下係客廳啦，樓上一定係飯廳噶啦，除非佢將個飯廳改埋落地下啦。喺樓梯嘅轉彎咧，亦都可以望返去客廳下邊嘅。再上呢個飯廳啦，飯廳呢度咧係跟咗個廚房同埋有個洗手間，因為佢 A4 型咧半獨立屋咧，原裝係有個洗手間喺度嘅。如果係連排屋嗰隻 A2咧，就得一個士多房，就冇洗手間嘅。你見到排屋嗰啲有洗手間係自己做出嚟嘅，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啦。景觀就望翻出邊我哋泊車嗰邊嘅方向。keep 得個單位係非常之整潔嘅。呢個洗手間咧仲可以沖涼㗎。全屋係3房1套嘅。我哋上去就第一個睡房就係一個最大嘅睡房，係一個套房嚟嘅，通常都係做主人房㗎。加州花園所有位置都係有大窗嘅，所以佢採光度咧係好高嘅。洗手間咧就乾濕分離嘅。望返去我哋後花園嗰邊嘅方向啦。另外嗰2個睡房同埋另外一個浴室咧，就係喺呢一層啦。即係全屋咧就有3個浴室嘅。呢度有2個細房啦。呢度係呢一層嘅浴室。所有嘅浴室咧都係名廁嚟嘅。呢2個睡房咧就平排嘅，就差唔多大嘅。呢邊呢個睡房咧就有一個凹入去嘅衣櫃位，就冇露台嘅。佢望翻去前邊街，即係我哋泊車嗰邊嘅方向啦。隔離呢個咧就係多咗個露台仔。呢2個睡房嘅大門咧都係改咗套趟門嘅，會令到2個睡房嘅空間咧係特別闊嘅，同埋咧亦都係好慳地方啦。好似呢個房咁，佢側邊做咗個薄身嘅櫃，都唔會話好阻地方嘅。離開所有睡房層咧，再上就係天台。天台係一前一後嘅，一高一低，因為佢錯層式設計嘅，所以佢前後嘅樓層都係高低，就變咗有2個天台啦。第一個天台咧就向住後邊花園嘅，呢度就做咗個綠化嘅休閒區。
而上邊嗰個天台咧，佢係做咗洗衣房啦，我嚟做曬浪同埋有姐姐房嘅。而家叫價1500萬，好多謝你睇下視頻啊！有興趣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